今日咧講一個乜嘢故事咧？或者我哋再一次祈禱先啦，好嘛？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呢一班咁好嘅朋友們，能夠聚喺你嘅面前，能夠喺呢一個咁愉快嘅地方，能夠一齊嚟到唱歌讚美你，聽你嘅説話，得你嘅祝福。我哋真係有一個好有福氣、好有恩典嘅人。但願主你俾我哋能夠明白我哋所聽嘅，奉耶穌聖名祈禱，阿門。嗱，我今日嘅個講題咧就叫做上帝同埋福哥。到底福哥係邊個咧？佢同上帝有啲咩關係咧？咁點解我哋今日要講下福哥咧？咁佢又同我哋有啲咩關係咧？咁我今日咧就講一講福哥到底係邊一個然後咧我哋同福哥有啲咩關係？上帝同福哥又有啲咩關係喎？好啦，呢度有幾多個人咧？禮拜日咧係有去禮拜堂㗎？好啦，係啦，有一日禮拜日咯喎，有一班人咧去完禮拜堂之後咧，佢哋就好自然去茶樓度食飯啊、飲茶啊、傾偈啊咁樣，好開心咁去到茶樓度食午餐啦。咁當佢哋去到茶樓門口嘅時候咧，阿福哥咧就走出嚟招呼佢哋咯喎，請入嚟，請入嚟。咁入到去之後咧，阿福哥就帶佢哋去座位，又為佢哋預備好茶啊、水啊咁樣。然後阿福哥咧就揸住本簿出嚟咧，預備嚟到幫佢哋寫呢一個菜式咯喎。咁有一個咧就話：我中意咖喱牛腩；有一個我中意菜遠炒河；另外一個咧就話：我中意咧蝦。